嚟到化州你一定要識講嘅一句說話，靚女搭摩托車沒咯。嗱，唔知講得啱唔啱啊？化州嘅朋友指點一下。第一站帶你去試下正宗嘅化州牛雜。我哋就咁坐喺呢度，可以啊，對住你，你就咁剪俾我哋食係嘛？啊，亦可以啊。廣東人嘅奧馬卡姐啊，呢個係，原來係咁啊。呢個係汁嚟嘅，醬嚟嘅。醬料冇辣。呢個係辣椒，辣椒水。辣椒水。啊，最多人食係乜嘢啊？乜嗰啲有人食嗰啲牛黃啊？咩都要啲啦。下邊嗰嚿呢嚿係咩話？牛芒啊。牛芒啊，有冇聽過啊？牛芒啊。咩叫牛芒？牛芒啊，肚底啊。肚底啊。誒，好啊，牛芒好啊。牛沙瓜又牛沙瓜。牛沙瓜係咩啊？牛蛋托也是味的，是味的。化州話好食點講啊？好黑啊！好黑啊！好黑啊！好黑就係好食啊？係唔係㗎？新鮮牛鞭成條要200多蚊紙。係啊，好抵喎！嗰個咧係啊，有幾大條先？有4斤幾重啊？4斤幾條大條啦嘛！勁喎！肥腸配牛黃，肥腸要啊！肥腸配牛黃咁食得肥唔得膩㗎？唔得膩喎，食得肥。化州我擺都擺年20幾年的，依家嘅牛腩開20幾年啊你？係啊，我都擺年20幾年的。咁啊，點計幾多錢啊？依家我整個依個30蚊紙俾你啦。哦，呢度就30㗎。嗱，好少食嘢係有百葉，佢就喺你旁邊錄㗎啫，錄完間就嘟一聲懟過嚟。呢個係柏葉啊？咁厚嘅喂。係有啲脆啊。好爽，好脆啊，應該係。係。喂，好脆係咪化州話啊，老細？係啊。哇，呢個磅啊，正。磅撈肥腸一齊食。撈肥腸。磅係要同肥腸一齊撈住食㗎。食到佢就肥唔翻嚟，撈一。哇，原來。哦，有咁嘅講究嘅。撈埋一齊食，肥而不膩。呢個空溝前嘅腩啊。空溝前嘅腩係。空溝沙揾自己啦。空溝殺豬頭啊。雖然我哋我唔係好明，好部位。我翻去查下字典咧。空溝前啊，化州話你叫做牛蛋多。牛打多。唔係打牛殺牛，死啦講。你都冇語言天分，死又唔好成日嘈住我講啊！每一次都。幾多？你佢係叫牛沙多。牛沙多。嗱，聽到未啊？一模一樣我講得。我唔成日我每次講咧，你又阻住我講。你自己又講唔中啊？係啊，有一樣嘢我唔記得問，你個店名叫做長期梅，你個老闆係咪叫做阿梅？係啊，我老闆係叫做阿梅咯。係啊，長期鎮嘅阿梅啊嘛。嗱都話㗎啦。好聰明啊你！幾多錢啊，老細呢度？44八43得啦。43哦，優惠咗1蚊喎。係啊。即係4時，我哋喺化州個有啲講都冇啊咁嘅話。哦，化州唔可以4。咁33好啲喎，33吉利啲喎。啲鏡頭真係唔執得街㗎。嚟到化州香油雞一定要食啦！你哋試過即湯即整嘅未啊？化州點都得，你食過未啊？我就俾個名吸引咗嚟嘅，你睇，唔係嗰間點都得。點都得。如果依家即刻湯，要佢即刻浸，要等幾耐啊？等40分鐘。40分鐘，即係起碼都要40分鐘先食得。我哋個豬手係白切檸檬豬手啊。係。海撈係咩嚟㗎？海撈就係做海鮮㗎。海鮮嚟㗎。係。要個香油雞，咁啊要個豬手白切豬手。白切係檸檬豬手㗎喎。檸檬啊，好撈粉係幾多錢啊？撈粉係15。啊15，好一個撈粉。南乳加酸菜。呢邊都好中意酸菜喎，加個呢個咧。好。啊，你話招牌就試一試啊！哦，你呢度係要拖幾拖嘅喎，先係嘛，師傅？拖3拖，點解要拖3拖嘅？拖4拖會熟嗰頭係嘛？啊，呢個香油雞終於得啦！咦，喂，啲色水立令喎，啱啱好夠熟嘅啫喎。仲帶紅紅地嘅喎。正喎呢啲，等咗40分鐘，就係等呢碟雞。哇，佢有啲香油好香。試下冇食，睇落就幾嫩咁啦。哇，夠晒嫩喎！緊熟，啱啱好啊！真係點多啲香油先得，啲香油好正。嗰個雞好嘢喎，好有雞味啊！南乳腩肉酸菜啊，哇，好大碟喎！南乳腩肉，試下佢個南乳腩肉，哇，係咪一定要夾住酸菜一齊食嘅？不過真係好有驚喜喎，佢個南乳味好香啊！啲腩肉啊，你睇落去好肥啊，但唔漏喎，唔漏啊！最緊要咧夾住酸菜一齊食，好好食喎！呢個真係有啲驚喜，可以俾成90分喎呢個餸。哇，好大盤白切豬手，但係點解叫檸檬豬手咧？中間有檸檬葉吧可能。聞到一陣檸檬味喎，呢度未食到呢個豬手咧。呢個咧有少少特色，但我覺得香油仲香。豬手點香油正啊，叫做白切香油豬手。喂，佢呢個粉係幼喎，
又幼又薄嘅撈粉。嗯，呢個就係香油味比較重嘅，個口感都還可以喎。佢幼幼有地，米味。嗱，正確嘅食法就好似我咁，加埋啲靈魂嘅酸菜，加埋落啲撈粉度一齊食。咁樣真係超好食啊！等咗40分鐘嘅香油雞，呢盤雞120蚊，你哋覺得點啊？真係好好食。咁啊，另外呢盤啦，抵到爛啦，30蚊咋？ 30蚊係開頭係鋪滿晒㗎嚇。啲肉呢個味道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俾90分，真係好驚喜呢個。啲酸菜超好食啊！係啊，南乳燒肉酸菜啊叫做。咁啊粉係好食嘅，佢係15蚊嚇，唯一個缺點真係好大盤，係成晒係啊。你講下呢個豬手，呢個好惹味啊，係你覺得麻麻地，我啊超中意啦。我覺得咧嗱，呢個白切豬手係好嘅，但係豬手咧點呢個香油雞嘅香油就好好食啦。呢個咧就可能女仔中意，我覺得就好似啲一般。鹹酸味咁。係啦，冇錯。花洲開到凌晨5點嘅一間糖水鋪，帶大家去見見傳說中嘅肥姨。睇下咩食？ 11萬係咩意思？唔知喎，又唔貴喎，2到7蚊。你就係肥姨啊？係啊，哇！唔係好肥啫喎。後生就好肥啊。菠蘿係大樹菠蘿，黑米花生粥，呢個啦，我哋試喎。哦，呢個係鵪鶉蛋，軟焗鵪鶉蛋，請我哋食啊！連殼食啊，補鈣啊！大把蓋，使乜補鈣？誒，何克中1點做到第二朝早上嘅5點啊！呢個半夜有人食嘅咩？點解？好啊！半夜仲好多人食啊！我呢邊化咗係半夜出嚟食糖水啊！25年啊，做咗好紅喎！你而家我哋喺廣州都聽到化州有一間肥姨糖水喎。幾時開去廣州啊？我今日要租個咁，我哋叫我都租我哋幾個。呢個你自己㗎？啊！哇！啲鵪鶉蛋幾好食喎！好食啊！好食。你食仲好食啊！試下。你嚟啊！試下。試下。呢度最出名嘅菠蘿糖水都幾多嘅喎，你睇下一碗。我哋專門喺廣州過嚟影你㗎，肥姨。我喺廣州好紅㗎。廣州有幾多個過嚟有我咁靚仔啊，肥姨？好多啊！有我咁靚仔嘅喎。哎呀，好尷尬啊！好多啊！哇！你諗都未諗，你就答喎。你應該講冇。呢個又幾好食喎，但係就咁食嘅大樹菠蘿我係唔中意食嘅。你呢個浸咗喺啲糖水度又幾好食喎。紫米黑米花生粥，黑米花生粥，有花生嘛？夠凍喎，正。甜香㗎。甜香甜香。多唔多廣州仔過嚟拍嘢啊？肥姨有啊，好多啊！過嚟拍嘢都多啊！咩有啫？開邊人先兩個？我俾人屎嚟㗎人哋。茂名你呢度咪茂名咯？好近啊！我唔你呢度唔叫茂名咩？係我化州。化州還化州嘅咩？肥姨話你靚仔啊！上咗個粟米糖水過嚟。呢個肥姨俾我哋送俾我哋食嘅，講唔講得㗎？點解唔講得？唔知喎。跟住個個都嗌肥姨送。係啊，唔得喎，你要有我咁靚仔先得喎。你睇下肥姨阿蘭嚟咗成年，肥姨幾記得阿蘭？我今晚嚟完之後，佢就知道邊個係激烈的海膽。佢所有糖水都係一隻糖水，佢就係一隻糖水嘅底味，就所有嘅料唔同。你要咩糖水，佢就加啲咩落去。要粟米，菠蘿菠蘿。食咗7樣22蚊，好抵食啊！你睇下肥姨幾靚女。係啊，好可愛嘅肥姨。依間店係我近期食過生蠔出品好好嘅一間，佢嘅雨生生蠔全部新鮮運過嚟，唯一一個缺點廣州冇。大蠔5蚊，大蠔6蚊，特大蠔8蚊，小霸王11蚊，大霸王13蚊。我哋食邊隻啊？有大食大啦，美女，我們可以自己挑的嗎？可以啊。你吃這個13跟這個11有多大差別啊？佢講得好溫柔，我都聽唔到佢講咩嘢。佢話這個可能比這個小一點。我哋要幾多隻？半打啦。呢啲係全部養住新鮮嘅喎。哇，咁樣揀完，我隻手都凍僵咗喎，佢啲水好凍。哇，真的比我的手掌還要大。呢隻係咪好勁啊？哇，呢隻好似啲波鞋咁啊！當佢唔得嘅時候，我哋就食得噶啦。我跌咗啊喂！佢跌咗唔會有咩影響係嘛？對啲味道。哇！嗱，清蒸咧就係檢驗生蠔夠唔夠新鮮最好嘅方法啦。個殼真係大到好似我部手機咁啊，仲大過部手機。
呢個蠔得唔得？得啊，你睇下大霸王啊冇參照物，你睇唔到，係真係好似我哋手咁大隻。食生蠔最緊要係咩啊？食生蠔最緊要有錢。佢火候真係蒸到控制得啱啱好，同埋咧佢好大陣海水味。我要試泰汁。哇！真係好肥啦！嗱，呢個蠔蝦大滿貫，夠哇！太大隻。啲蝦啲膏漏晒落啲蠔度。漏晒出嚟喎，真係。佢擺咗幾片檸檬葉落去蒸咧，蝦有少少檸檬味，幾特別。呢個蝦好食，避風塘粟米，佢又幾過癮喎！呢啲味辣辣地、香香地、脆脆地。試下呢個佢叫做鰻魚乾係嘛？燒酒佬必備，好好重酒。係喎，呢個幾好食喎。好特啊呢個。係啦，臨走老闆娘仲講，5月10號到12號3日，全場生蠔買一打贈一打，有興趣嘅可以留意下。今日食呢間唔係地道老港，你係唔識嚟嘅一間正宗湛江雞。我老細有咩招牌菜介紹啊？梗係我哋湛江白切扇雞啦，同我哋啲廣州白切雞有咩唔一樣？我哋有自己個雞場養大嘅，食谷嘅，養足200幾日嘅。我哋一個生菜深海黃花魚蒸肉餅啦，深海黃花魚，深海嘅黃花魚啱唔啱啊？我中意深海嘅肉餅有冇？如果一個白切豬雜啊，38，呢個價錢都好街坊嘅。養乾草燉水鴨12個8，養乾草啊，有冇人識啊？養乾草啱你啊，養乾啊！即刻養晒乾。呢個湛江白切扇雞。呢隻雞咁瘦，你確定佢真係扇雞嚟嘅？係啊，我哋個雞場養個雞係食五穀嘅，所以就偏瘦少少。如果食飼料嗰啲雞就會肥好多嘅。嗦聲，你聽唔聽到？佢個雞皮咧食落去好爽，仲要係你唔覺得好肥膩喎？會唔會好鹹？梗係會啦，邊有人點到好似游水咁啊啲沙薑？嗰時好好味啊，甜甜地嘅仲要。雞肉咧好爽啊，好緊緻，睇得到咧佢真係好瘦。個老細話真係走地，成日喺度做運動嘅。嗱嚟啦，深海肉餅蒸黃花魚，你知唔知道呢個蒸水就係深海肉餅？有一嚿深海肉餅，我啱啱食咗一嚿，係咪好有魚味嘅肉餅？係喎，佢真係有啲魚味。係咪好好食啊？啱啱試咗個肉餅，好有魚味。你試下嚿魚，睇係咪好有肉餅味？你話有冇肉餅味啊？究竟係咪我嘅問題咧？我覺得個肉餅好食過條魚嘅。個白切豬雜，老細重點推薦。有粉腸啊嗱，我問個老細韌唔韌嘅，佢拍晒心口話唔韌嘅。韌唔韌啊？一啲都唔韌，仲腍過你喎，真係。唔係，但係有人中意韌嘅喎，我係中意帶膏偏腍嘅呢啲。呢個豬脷夠厚啊，呢啲厚切先至正。試下個生蠔先，哇，好多水啊！哇，好地味啊！等我點係啊？佢呢度係冇華沙比，佢係辣椒圈豉油喎。好單專呢個。湛江白切雞上裝係58一斤，我要咗下裝68。白切豬雜係38，呢個肉餅蒸黃花魚係48。總體出品幾好，價錢唔貴，啱晒我哋呢啲老港。大家有冇聽過朱古力界中嘅愛馬仕啊？哇！呢度係賣朱古力定係賣金㗎？啲價錢好似金咁嘅。哇！來自瑞士嘅高端朱古力品牌萊德拉，呢個牌子1962年就開始有啦，純手工製作嘅巧克力喺瑞士非常之受歡迎。哪些比較受歡迎的巧克力介紹嗎？都挺受歡迎的。不過您可以看一下我們這邊的季節限定款，牛奶榛子，然後這個是覆盆子櫻桃酒心巧克力，前面的是牛奶焦糖，最前面的是牛奶松露，這些全部都是19元一顆。哇！你要咗8粒喎，就呢8粒啦咁。一粒就19咯。網上話呢個黑烤橙子片好有層次感，我試下咯。好啊， 139咋？母親節加520，整塊心心咯。有幾多錢啊129咋？仲有熊仔同兔仔好得意啊！呢個招牌小番船都好抵啊，足足有13片，有11個口味。每逢節日啊，都係時候展示你荷包實力啊，唔係，係展示你誠意嘅時候。硬係覺得依家啲節日越來越多咁嘅。哇！呢盒好靚啊！睇送俾人啲禮盒幾靚。多謝。好緊張，好有儀式感啊！19蚊一粒嘅朱古力。呢個有朱古力醬嘅夾心噶，好濃郁嘅巧克力味。中意朱古力嘅一定要試呢個。哇！好大粒榛子啊，好好食啊呢個。
同埋呢啲榛子好脆噶，呢個超好食。哇！正正，全部都係果仁嚟噶。哇！你睇下，佢啲榛果仲係攞焦糖包住噶。佢呢個用焦糖烤呢，可以好好咁保留住榛果嘅新鮮度，食起身口感係非常之好嘅。基本上你每一啖都可以咬到榛果嘅味，超香超脆嘅呢個。朱古力嘅品質的確唔錯，適逢母親節同520，我覺得可以推薦俾大家作為選擇禮物嘅參考。